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ASD 啊。咁今集呢，我就同彪哥嚟到呢個新嘅 RC 叫做休閒遊戲室。咁喺呢個 RC，我哋就新開啦。咁彪哥呢個帳都係新開，而我呢個帳就開冇幾耐，不過唔係成日登入。咁我個主帳呢，就喺呢度，就唔好睇死我咁低呢。係啦，彪哥都喺度嘅。呢個另外佢嗰個帳。好，咁呢個另外嗰個 RC 啊，咁今集我就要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新嘅 RC 啊。咁首先第一步需要講呢，就係咁呢個 RC 就係 for 觀眾，你哋想同我哋一齊打機，如果你想同我拍片嘅話，呢啲嘢等你入咗呢個 RC 先，之後係啦，再慢慢商量拍片嗰啲嘢，即係都要睇下我哋係咪即係睇下彪哥啊，其他人係咪即係俾你可以一齊拍片。咁呢個主要係大家要一齊吹水啊，甚至係打機。你哋可以見到我間房呢個就下 CS 1.6 K-set 啊，捉迷藏 MyGuard LL。咁第二日我哋再會開更多頻道，更多唔同嘅遊戲頻道。咁亦都有聽歌啊、掛機啊、吹水區，你中意喺度同人傾偈都得，冇所謂。咁我哋個 RC ID 啊，呢個26607796，咁就係啦。如果你哋係想同我哋一齊打機啊、吹水，係啦，就可以嚟到呢個，就可以呢個 ID 啊。咁我都會擺喺 description 度嘅。咁第二啊，你要想同我哋一齊打機，就必須要具備一啲嘢喎。咁第一啦，你如果係6、7歲嘅話，6、7、8、9歲嘅人嘅小朋友，唔好掛咁講，即係係啦，要5貢獻先可以做會員，即係你要喺度掛一陣機啊，咁去到5貢獻先可以做會員。咁想做 admin 呢，一級嗰啲 admin 就點啊？彪哥，如果一級嗰啲 admin 就200貢獻，咁除非有特別原因係先升你啊。哦，唔係講錯咗啊？係咪？我哋講我呢個 admin 啦，我呢個500，咁然後再高級啲呢個1000定係1500好啊？2000要2000先做到我呢個 admin，咁唔好問我點解會做到啊！我零貢獻咁呢，原因呢就係得一個人品，係啦，講笑啦，因為我哋係識得啊嘛，係咪先？就係啦，咁繼續講翻，咁你唔好係啲。即係唔好係10歲以下嘅細路仔走嚟想同我哋打機，因為知嘛，我哋即係有時會講粗口，會教壞你哋嘅，所以你哋唔想學嘅話，你哋走得噶。咁樣就其實當然有其他原因啦，不過我就唔多想講出嚟。咁第二啊，你必須要具備咪嘅，具備有個咪啊，你有冇 headset 我唔理噶啦。即係你有冇耳筒嗰啲，你中意戴就戴，唔戴唔戴。但係必須具備嘅就係咪啊，因為我哋唔會成日睇 RC 啲字嘅，即係打機全嘅幕 game， 你無啦啦打字係鬼留意到咩？所以最好有咪。咪就係咯。係啦，咁依家咧就要講下我哋呢個規矩喎。我係要即時諗下，第一你唔好鳩開咪，唔好長開咪，唔好喺屋企咁嘈環境之。唔好喺屋企有咁嘈環境裏邊教呢個音量感應。第二，你唔好喺其他房度播歌，就算喺其他房度播歌，你要得到我哋呢一級嘅 admin 或者彪哥呢個群主嘅允許，你先喺度播歌，你唔好亂播。第三，你唔好喺度睇鹹嘢就喺度播啲聲出嚟，如果唔係即踢。第四個規則就係你唔好有洗頻。第五，你唔好帶成堆我哋唔識嘅人入嚟，因為我哋呢個 RC 都唔係好想你，即係你話你一個人入嚟同我，你話你1、2個人入嚟就得，但係你帶成堆 friend 入嚟咁啊唔得，你食屎啊！
同埋少話你唔想啲有好多人同你一齊咧？係啦。如果你就係要少啲小學雞人位啦。係啦，你真係唔好入嚟喺度點講咧？係咁個 VY 鬼叫，即係我哋喺度好專心玩緊 CS 1.6，喺度聽緊聲，你唔好一走埋 V 呼 V 呼，整埋啲咁嘅怪聲，即係好似我細細個嗰啲小學雞行為，你唔好走埋播放啲噪音污染。記住，你睇下面自己嘅事，你唔好播啲聲出嚟得噶啦。OK，過咗11點之後咧，咁就細聲啲啦。同埋盡量唔好爆咪，因為我哋會耳聾嘅。雖然我都忍唔住成日爆咪，即係咧，你夜晚嗰陣時好靜，突然間有啲嘢喺度，咁你會點啊？最恐怖嘅話先係命啊！咁就標哥，你繼續睇有咩規矩啊？係啦，如果各位觀眾你唔想俾你啲 friend 之後你入咗嚟咧，咁我教你，你跟住我撳喎，撳呢粒掣，在呢度一路教撳呢個，就人哋係睇唔到你入咗邊個群噶啦。咁你又唔使驚成堆 friend 跟住你入嚟。好，標哥，你有冇啲嘢想補充之類嗰啲？係啦，咁就冇嘢補充咯，咁今集完嘅。即係，總之就唔好爆咪。係啦，唔好爆咪，咩時候都好。咁就如果你係凌晨喺度掛機，都歡迎你啦嚇，幫你增加呢啲呢個 RC 嘅 level，話晒都係啱啱開啊。咁就係啊，一咧，咁就咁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係講解呢啲嘢。咁呢條片就會 upload 喺兩個 channel，第一就單身貴族，第二我個人，或者第三可能標哥自己嘅個人 channel 之類嗰啲啊。咁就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咁若果中意我哋呢兩個 channel 嘅影片呢，就撳個 like 掣，訂閱 this， 講笑咧留 comment。咁就有咩 game 都可以喺下邊留一個 comment，俾我知道嗰隻係咩 game 啦，同埋最好留嗰個 download 嗰條 link 喺度，因為我唔想自己去揾。咁就唔該晒大家，咁我係講拜拜啦，標標，我標哥講拜拜啊，標哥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